所以就係話成件事，我個感覺係我好多謝我班同學舉手俾我去做呢樣嘢嘅同學。我想做佢就俾機會我去做。雖然當時我都真係幾甩甩漏漏下嘅，咁但係今日都終於做到個咁嘅平台出嚟啦，係嘛？曬咪 OK 啊嘛 ？OK 啊！咁所以咧，今日叫做 SUTF 啦，有個咁嘅平台啦，咁我哋亦都做啲咁嘅嘢啦。咁如果你話我真係好有心嘅，好想做嘅，好有興趣嘅，但有陣時啲嘢第一次做一定係甩甩漏㗎啦，梗㗎啦，係咪先？我哋冇理由因為你甩甩漏唔俾你啊，所以我哋會繼續招收多啲講嘢唔係好笑嘅人嘅，得唔得？啱唔啱啊？嗱，其實咧就做咗8年咧，stand up 咧過癮嘅有好多嘅，除咗觀眾過癮啊，同埋呢啲嘢過癮啦。我都遇咗好多古靈精怪嘅嘢嘅，例如我上年俾人網暴過啦，阿炳應該知道啊。咁當然我都網暴翻佢哋啦。知咩到都唔好輸心態啊嘛。咁你好 juicy 話俾你聽，好 juicy 嘅。但係呢樣嘢因為時間有限咧，咁我會同大家講㗎啦。大家想唔想知啊？如果想知道個方法嘅，西文係嘛？係。我哋5月咧仲有場。咁啊都唔係太貴冰嘅，250蚊啫係嘛？咁啊必須嗌份年票嘅話，咪俾個8折你哋咯。到時再同大家見面好嘛？多謝我阿波。